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你見到呢一個 setting 咧，係咪好似同平時有啲唔同呢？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執行李咧，準備嚟緊下個禮拜出發去冰島。咁今次咧就係我自己一個人去啦，咁就大概咧成個旅程大概會有14日左右嘅。咁今日咧我就要 pack 呢14日嘅行李啦。咁呢14日嘅行李入面咧，其實我都帶得幾多嘢嘅，因為咧今次呢一個旅行咧，我就係一個窮遊冰島嚟嘅，咁所以咧我住嘅地方咧都會係啲 hostel 嗰啲，咁就可能會自己煮飯啊。你都知道啦 hostel 咧其實有好多嘅一啲個人物品，其實佢都唔會提供俾你嘅，咁所以變咗咧我要帶嘅嘢咧就會比較多啦。咁今日我就同大家一齊開始執行李啦。好，咁第一樣要執嘅咧就係我嘅背囊啦。咁背囊咧嘅使用率都幾高嘅，而且今次咧我去冰島咧有好多都係一啲激烈少少嘅活動啦，例如行山啊、行冰川啊、浮潛咁樣，就唔會話斜孭嗰啲，咁我就會帶背囊去，咁就方便自己啦。咁咧今次帶呢一個咧就係沙力嘅背囊嚟嘅，咁我覺得佢都幾多格，同埋都幾多拉鏈啊，所以咧同埋影相又靚咧，咁所以就今次我會帶呢一個背囊去啦。水樽咧我就一定要帶，因為咧我就一定要飲暖水嘅，自拍神器啦，因為自己一個人啊嘛，咁到時有冇相出咧都係睇佢噶啦。咁然後就係呢一 lock 嘅相機啦，平時亦都見到我都係咧插埋呢一支 stand 嚟用嘅，咁呢一個咧就全個都可以塞入去呢一個背囊度。咁依家拍緊片呢一部機咧，我都會帶去嘅，因為咧就想影多啲靚相，同埋影多啲 footage 俾大家睇啦。咁所以咧呢一部依家拍緊呢一部係 700D Canon 嘅 700D， 咁我就會配一支10-18嘅 Y 鏡咧帶去影相嘅。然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Canon 嘅遙控器啦。咁例如因為我今次希望影到北極光，咁所以咧可能我需要快門先，但我又唔想帶咁多嘢喎。而且咧我如果自拍嘅話咧，我用遙控器咧亦都可以撳到掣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會帶埋呢一個 Canon 嘅遙控器去啦。呢個咁雞嘅嘢咧，我就喺淘寶買嘅，好似幾蚊嘅咋。咁呢個會帶埋去啦。上次我講咧，我買咗嗰部嘅 Fujifilm Selfie Black 2.8咧，我都會帶埋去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帶好多菲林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影下可能影大嘅話咧，我都要換菲林啦。咁所以咧一定會有1至2筒菲林我係更新嘅。尿袋就一定要有啦。咁呢個咧都係我最近收到嘅嘢嚟嘅。咁我覺得好正，所以我要帶埋去。呢個咧佢其實咧係一個自拍嘅燈嚟嘅。咁你就可以開着佢，依家光殘殘睇唔到，其實佢好光嘅，佢就可以咧用嚟俾我照路啦，或者係真係自拍嘅時候夾喺個電話度，或者夾喺神器度，任何嘢都好啦，咁就可以照住啦。咁咧，但係我覺得咧，佢仲有一個超級勁嘅功能啦，即係可能我諗得冰島太嚴峻啦，其實唔係咁嘅，但係咧呢個我都覺得好正，咁我就可以咧孭住個背囊嘅時候咧，將佢夾起個背囊上面啦，然之後開咗個燈，咁佢就可以照住前面條路啦。咁我覺得幾方便啦，又唔使拎住個電筒咁樣。而且咧，佢係用呢一個USB 線插電嘅，唔使怕冇電。我有尿袋嘅話，我就會有光啦。喇叭牌正路遠，因為咧一定我肚餓㗎，我會係。然後呢個就係我嘅補妝包包，其實我補妝包包真係極少嘢嘅，我唔會帶好多補妝品啦，我會帶呢一個 IPSA 嘅一個粉餅啦、乾粉餅啦，同埋咧仲有呢一個就係我依家搽緊喺最橙橙地色嘅一支唇膏啦。仲有潤唇膏同埋 hand cream， 咁我都會擺晒喺呢個袋仔度咧，一次過掉晒喺個背囊度。呢一份嘢咧就係我嚟緊咧呢10幾日嘅行程咧，其實我自己打咗一次嘅，同埋一啲嘅 e-ticket 咧，我已經 print 晒喺度啦。咁我就會將佢咧跟身帶住，因為咧我今次去到冰島咧有好多都係 join local tour， 咁所以咧就佢係必須噶啦。然後我個太陽眼鏡咧之前都介紹過啦，咁就掉埋落去。仲有冇啊？睇下先啊！仲有呢個最緊要，呢個就係咧我嗰個 passport 啦，同埋我啲錢啦，仲有咧啲 SD 卡我都擺晒喺呢一個包包入面嘅。咁然後咧呢個都好重要啊，頸枕啊！你知道我冇頸枕咧，其實就瞓唔到覺嘅。咁所以咧呢個頸枕就必須要跟住我啦。相機已經要跟住我啦，唔可以擺喺篋。所以咧佢好在咧呢度咧就有個啪啪嘅，咁佢咧就可以俾我咧咁樣啪喺我呢個袋上邊，咁咧就唔會唔見，希望唔會唔見啦。我上次歐洲咧唔見咗2個咧，好白痴啊！真係唔知點解自己會咁樣啦。我覺得都幾靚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影相啊，載得多嘢，哇！但係好重啊，
然後咧我就真係執我嘅行李啦。咁我嘅行李篋咧就係布篋嚟嘅。我旅遊片嗰時都講過啦，其實咧我就中意用一啲中篋嘅。咁個 size 我唔係好記得啦，我之後打翻喺個 info box 度啦。咁我中意用中篋同埋係布篋嘅，我就唔係好中意用硬篋，因為硬篋係幾靚仔，但係我覺得執嘢啊或者係佢擴張嘅能力唔係好大啦。布篋咧你就可以無限量放大嘅，所以我覺得係布篋係好正嘅。咁首先咧，布篋咧，如果你有用開嘅話咧，你都知道底嗰度咧係會有2條骨，然之後你就會有3條坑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就會善用呢3條坑咧執嘢嘅。咁今次咧，條頭髮跌咗落嚟啊，唔靚啊！收翻好先。因為今次係窮遊啦，所以我就買咗呢一啲嘅拉麵啦。點解我帶拉麵唔帶公仔麵？因為我覺得公仔麵好大包喎，一包咧嗱即係食一次，但係就一個正方形又唔壓得啦。咁但係拉麵咧，佢咁樣長方形咧，但係入面已經有2條咯喎。咁即係我呢度已經可以食到6餐嘅拉麵，即係可能其實我冇咁慘嘅去到，但係咧我驚 join 完 tour 之後咧，完咗 tour 可能已經係11點12點嘅話咧，就已經冇餐廳可以食嘢，所以我就有啲備用嘅食物喺度咧，係for我可能夜晚可以喺 hostel 嗰度煮啦咁樣。咁咧我就善用呢3條嘅嘢啦，咁我就會將佢咧打洞咁樣放喺入面。咁咧因為咧呢3條嘅骨咧實在太闊落啦，咁咧我要帶14日嘅嘢咧，我都要善用啲空間，然後咧我就會放埋呢一個拖板落去，然後遮我都會帶一把嘅。本身咧我係有諗過咧將啲衫咧壓縮埋喺呢一個壓縮袋度掉落去嘅，但係我發現佢其實好牙掟，所以我決定咧就捲埋佢再放入去就算啦。咁咧今次我啲衫咧係極少啦，原因咧因為應該咁多日我都係着同一件外套啦，而且入邊其實唔係好睇到，我帶3件外衣去就算啦。咁入面咧就會着啲 heattech 啦，咁每日都係替換啲 heattech。咁我嘅外衣其實如果我唔除外套應該唔會外露，但係如果你哋喺 IG 見到我 po 嚟 po 去都係同一件衫嘅相就唔好介意啦，因為我只係帶3件外衣同埋3條褲嘅啫，因為實在太多嘢啦，即係我想盡量輕便少少啦。咁我就會將佢咧摺，捲，咁就變咗細碌咁樣咧，又係擺喺嗰3條環間入面啦。因為今次啲衫咧真係超級牙掟啊！原因係因為咧有某部分嘅 tour 咧，其實我係需要着一啲防水嘅衫啦，即係例如一啲防水褲啊、防水外套咁，所以咧呢啲咁嘅防水褲咧，其實係好牙位咯，我只可以講。咁咧，我擺完呢3條骨之後咧，我就會擺呢一個啦。入面係有應該有5-6件 heattech 啦，同埋有啲 legging 喺度嘅，有埋我啲內衣褲，仲有泳衣、毛巾、底衫啊，各樣嘢咧，全部拍晒喺呢度啦。咁我就可以一整個咁樣放咗入去入面啦。因為咧我會整嘢食啊，所以咧我帶咗2包喺阿信屋咧買咗2包呢一啲咁嘅意粉醬啦，我覺得好似好正咁樣咯個味嗱，因為呢啲係1人錢啊，咁我就變咗唔使買1罐咧，用唔晒咧要帶翻嚟或者又浪費咗，咁我都驚佢會夾爆咗咧，逼到我成個篋都係，所以我就揾個密實袋咧入起佢先。呢個咧係一個環保袋嚟嘅，環保袋用嚟做乜咧？環保袋咧係沖涼咧，因為我知道住嗰度咧，好似沖涼同埋間房好似係唔同層數㗎，咁變咗咧，我唔可以好方便好近咁樣去攞到嘢，咁我應該要將所有嘅沖涼嘅衫啊、毛巾啊、卸妝啊、梘液啊嗰啲各樣嘢咧，我都係啊，梘液嗰啲都要自己帶，嗰啲全部都會掉晒喺個環保袋度，然之後稱落去第2層沖涼，稱翻上嚟咁樣啦，咁咧所以環保袋我就要帶一個啦。然後我哋咧就嚟執我嘅化妝包啦。我已經預先將啲掃啊、眉筆啊、睫毛液眼線筆嗰啲全部咧塞晒落呢一格咧，有得擺數啊！呢個袋袋咧勁平咯，我之前係喺曼谷嗰啲市集入面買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幾靚，佢係紅殼嚟嘅喎。係唔錯嘅，咁然後咧我就會帶翻 primer 啦，防曬係必須噶啦，粉底液啦。其實碎粉我諗緊好唔好將佢 fill 落一個細盒入面，咁就唔使咁大嚿啦。呢一個真係要講，之前咪講嗰個咧買個 Tarte 呢一盒嘅palette 嘅，咁因為佢真係極度方便啊，我可以帶勁少嘢。你見到佢咧胭脂啦、眼影啦、陰影同埋個 highlight 咧都已經有晒啦，咁我就一盒過，我就唔需要再帶咁多嘢啦。咁遮瑕膏我就分別會帶翻一個 LM 嘅遮瑕膏同埋 NARS 嘅呢一個面部嘅遮瑕啦，然後就係一個 Beauty Blender，你見佢咧呢度寫
哎呦！你見佢呢度咧寫 free CE 咧，唔好俾佢呃咗，其實喺淘寶買翻嚟嘅。點解要買咧？就係因為咧啲 beauty blender 咧濕咗咪脹卜卜嘅，咁你又想佢可以晾到，可以即係疏到氣，同埋要帶住去另一個 location 嘅話咧，咁你冇辦法塞翻落佢原本嗰個膠盒度噶嘛。咁我就買咗呢一個咧有少少網網，咁佢就疏氣嘅，咁可以咧將個 beauty blender 用完之後就可以放入去疏氣啦。咁 free CE 係一個錯誤嚟嘅，因為咧其實我唔係想買佢嘅，但我淨係真係揾到佢。當然佢係假㗎啦！我開頭諗住咧呢一個襟章係可以俾我整走啦，點知唔得㗎，原來佢入面連住咗咧係呢個三角形下面係冇網㗎咯，即係如果我整走咗佢呢個穿咗個窿咯，咁唔緊要啦，唔好理佢啦，我淨係想要佢係一個疏到氣嘅網，又可以咧帶咗一個濕嘅 beauty blender 走，又唔會整污糟佢，咁我就揀咗呢一個嘅袋仔啦。你會見到好多咧一包二包嘅嘢，因為咧呢啲一包二包嘅嘢咧係我中意將佢哋 pack 好晒一齊咁樣，再塞落個篋就唔使散收收咁樣啦。另外咧我就帶少少 con 去嘅，咁呢啲 con 咧就我唔係帶好多，因為我諗住唔會日日帶啦。咁但係我就帶咗咧我呢一盒新嘅呢一盒 Slap Fairy 嘅 con 啦。咁咧呢一盒咧係真係超級靚啊！佢我依家眼都戴緊，咁咧係一盒偏灰色，有一盒就有少少帶綠色嘅 con 嚟嘅。咁咧呢一袋嘢咧入面仲有咧呢一袋就係我嘅 skincare 啦。咁因為去14日真係有少少多，所以咧我帶嗰啲咧都係一啲係 tester 嘅 size 大少少，又未去到貨 size 咁樣嘅 product 去啦。咁我亦都有將啲 toner 啊嗰啲咧係入好咗，係一支細細支入面。唉，呢個真係大鑊，即係咧。因為咧就係要窮遊啦，所以咧就啲住宿嘅地方就冇咁多物資會提供俾你啦。即係話我嘅洗頭水啦、沖涼液啦，都需要自己帶嘅。我要帶足14日咁多添，咁所以咧我就 pack 起咗咧呢一袋嘢咧係用嚟係帶去沖涼嘅。到射眼呢個我見用到得翻一半，所以我就帶埋去啦。洗頭水我就真係帶咗成支去啦。咁當然牙刷嗰啲就唔少得啦。另外咧我就帶咗菲林嘅，我嘅菲林我就帶咗8盒菲林啦。我唔知影唔影得晒，應該影唔晒嘅8盒菲林。其實我上次喺美國都係影咗4盒幾鬆啲咁樣。咁但係真係帶多好過帶少，就係冷帽啦。因為咧應該你會10幾日都見到我着同一件嘅外套啦。咁所以我唯有希望得到少少唔同嘅變化咧，我就帶咗2頂冷帽去。我仲帶咗一個咧，呢個咧就係 BigBang 演唱會嗰陣時咧買嘅一個tote bag 啦，大 tote bag 啦。咁佢咧係仲有拉鏈可以拉開嘅，咁我覺得係正嘅。咁我咧有一日咧就會係 join 咗一個2日嘅 tour 咧，會有一晚酒店。咁但係我就冇諗住成個篋帶走噶啦，我就會帶一啲需要嘅用品咧，就會執落呢一個袋仔，咁樣就會孭過去2日1夜嘅 tour 咁樣。然後我仲帶呢一個。呢個水壺，因為咧頭先我講我必須要飲熱水，而歐洲係有好多都唔提供熱水啦，同埋你冇得煲水嘅，尤其我哋住呢啲咁嘅青年旅社咧，咁所以我就會帶咗一個嘅暖水壺啦，因為我會帶多一個杯麵咁多係啦，咁所以咧必須要有暖水先可以食到杯麵。我嘅最好朋友阿 Cat 咧借俾我嘅。咁咧我都要善用埋佢嘅空間，咁入面咧就擺咗一啲 chocolate bar 喺度啦，雪杯。咁但係咧我去嗰陣時咧，因為我會經荷蘭轉機先去冰島，我會喺荷蘭 stay 1日啦。咁喺荷蘭咧又冇冰島咁凍喎，咁咧我又冇辦法着住呢個雪杯，咁我應該會着一對波鞋去，然之後呢對雪杯咧就會擺喺篋嗰度，因為去嗰度真係必須要有行到冰啊，或者係行到防線嘅鞋，所以防線防水嘅鞋啦，所以呢對鞋我就必須要帶去。呢個咧係一個放濕機嚟嘅，因為我呢隻好鬼麻煩嘅。如果咧太乾太確咧，我又瞓唔到嘅喎，咁所以咧我就帶一個放濕機去啦。最後要講咧就係呢一件嘅外套啦。呢一件嘅外套咧，我就喺淘寶淘翻嚟嘅，好似幾錢啊？唔記得啦，我喺 info box 打翻啦。咁咧呢一件嘅外套咧，真係超級厚啦，佢係寫住係放去極地着嘅，咁樣咧，即係顏色其實幾好睇 ，sharp 得嚟又唔係好老土，因為我喺淘寶揾過好多咧，都係啲大媽款嚟嘅。我唔知咩極地嗰啲咧，全部都需要好鮮色，可能驚有啲咩事會容易啲俾人哋發現啦咁樣。咁所以咧我都揀咗一件啦。咁呢一件咧佢幾
即係我覺得佢真係做得幾好嘅。佢拉鏈係防水啦，然之後咧入面咧仲可以拆多一件外套出嚟嘅。咁即係如果你唔想着咁厚咧，你就可以拆咗面嗰件，或者拆咗入面嗰件。入面嗰件咧係都有毛毛添㗎，佢亦都有好多袋啦，亦都係有帽啦，帽可以索埋啦，手就可以索埋啦，非常唔錯嘅。咁我着咗就話俾大家聽，同大家分享呢件嘢正唔正啦嚇。然後咧，我仲買咗呢一條雪褲啦，呢條雪褲咧熱到抽筋，其實咧着起嚟幾靚幾修身嘅，同埋咧佢入面咧即係毛毛咁樣啦，所以咧係勁暖嘅。咁但係我嫌佢應該會暖得滯，但係我都帶埋去先啦。耶！終於執完啦，咁希望我今次嘅旅行順順利利啦。咁如果你都嚟緊會去旅行嘅話，你不妨可以同我分享下你會點樣執行李，或者有啲咩特別嘢你係會帶去嘅。如果你都中意我今日呢一個分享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個 channel 同埋 follow我 Instagram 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